故事嚟到呢度，差唔多接近尾聲。下晝我按約定去到祖兒上堂嘅講堂，我將我哋嘅領地再向左邊擴多一個位。冇幾耐，着住白裙嘅祖兒尷尷尬尬咁行嚟，但係見唔到佢帶任何朋友。佢坐咗喺我隔籬，將個書包擺咗喺我新擴張嗰張位度，成面慌失失咁。你個朋友唔嚟啊？我問祖兒。我諗佢只係遲咗少少，我估佢就快到啦。咁你朋友係邊個啊？我八卦咁問。唔話你知，等陣佢嚟到時你咪知咯。跟住我都冇再問祖兒，睇住祖兒上堂嗰陣，佢對眼成日偷瞄下隔籬霸住嘅空位，一路望實個門口。咁耐都仲未到，佢會唔會唔識路嚟呢度啊？祖兒唔知喺度自己同自己講嘢，定係想同我講？但我都係照樣答咗祖兒，應該唔會啩？呢度唔難揾，佢會唔會唔嚟㗎？佢唔敢唔嚟。結果放咗學，祖兒個朋友仲未嚟，一聽到放學嘅鐘聲，祖兒已經急不及待咁衝出課室，我就慢慢咁跟住，我大概由課室門口行出30步左右，就見到祖兒停咗喺一張擺條逼爆嘅走廊嘅長台前面，台上面坐住個後生仔，翹住對腳咁坐喺台度。我本來想睇清楚佢個樣，但係企喺我前面嘅祖兒突然間唔覺意擋住咗我視線，我只係聽到祖兒講：你做乜唔入嚟，要坐喺度？原來祖兒係等緊佢，我睇咗 call 機時間4點幾，時間已經唔等我留低。我拍咗拍祖兒個膊頭，就同佢講：祖兒，我走先啦，陣間再揾你。祖兒好似聽唔到，冇理我，咁都算罷啦。我一直行路，冷風對住塊面吹過嚟。我行到附近間圖書館大廈，揀咗個靜啲嘅位，溫我剩低嗰啲中期考試，都只係坐定咗1粒鐘，call 機就收到祖兒 call。你做咩自己走咗？可唔可以嚟344號班房揾我？我跟住祖兒嘅指示行，耳仔同鼻好似俾啲凍空氣割到冇咗咁，好辛苦先走到入室內。房門上面寫住344，係祖兒心理學堂嘅課室。班房門口好耐冇見嘅鰻魚飯企咗喺度。我於是開口問鰻魚飯：喂，好耐冇見，你好啊，你同祖兒一齊上堂？鰻魚飯依然笑得好友善，佢回答：風，你好，我哋仲未開始上堂，你食唔食爆炸糖啊？我望住鰻魚飯伸手遞出個包有黑色招紙嘅糖，好有禮貌咁答：多謝你。係呢，祖兒係咪喺入面？鰻魚飯望住我，個樣怪怪地。鰻魚飯呢個眼神雖然只係得1秒，但係已經深深咁刻咗喺我個腦入面，有同情，有憐惜，有唔忍心。之後每當我遇到唔開心嘅事，佢個眼神就會喺我腦海度浮現。你不如過一陣先揾佢。從課室門口望入班房，我只係見到祖兒身邊應該係頭先嗰個後生仔，因為祖兒遮住咗，我只係見到佢係短頭髮。祖兒隻手不停撳翻嗰個後生仔嘅嘢。過咗一陣，祖兒拎出一張學校地圖，佢哋坐得好埋，好似傾緊一啲嘢。望住鰻魚飯，佢對眼好似想安撫我個心，但我已經唔知點反應好。我同佢講：我走啦，幫我同祖兒講我嚟過。鰻魚飯點咗一下頭，我返到圖書館入面，伏喺溫習床上，諗唔到嘢，睇上面放滿晒我啲 notes。窗外個天好似變灰咗，雨點打喺窗度，所有嘢都變得死氣沉沉。圖書館嘅窗對住幾十米外一座灰色嘅鐘樓，鐘樓上面個鐘時針指住個6字，我一直望住個鐘，分針行咗一圈，嗰個鐘係我有生以來最漫長嘅一個鐘，好似分針每行一寸都用咗我畢生精力咁。8點，我離開咗圖書館，個心好亂，執唔返。喺夢雨行到停車場嗰陣，我突然好想聽下祖兒把聲。我打咗電話去佢 call 台，淨係聽到佢講：嗨，邊個揾祖兒？請留低你嘅 message， 我會盡快覆你。拜拜。聽完之後，我即刻講唔到嘢，靜咗一陣，開頭講嘢把聲好似有啲阻住咁。我話：祖兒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好掛住你，你做緊咩啊？有冇諗起我？過咗半個鐘，我收到 call 台覆機，佢把聲聽落好平靜，比起我嘅情緒應該冷靜得多。阿峰，頭先鰻魚飯同我講你嚟過我班房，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唔知你嚟過。我而家同屋企人食緊飯，不如咁啦，你而家返屋企先，我晏少少打電話俾你好唔好？我冇聽祖兒講，我個身就同我個心連埋一齊，唔想停低。我打咗電話俾阿恒，阿恒覺得唔對路，約咗我去 Alison 屋企出面等。你發生咩事啊，阿峰？一去到 Alison 屋企，阿恒就開我車門衝入嚟，即刻問。於是我由今朝早到啱啱發生嘅事再講一次俾阿恒聽，跟住我拎起電話打上 call 台，撳密碼，將頭先祖兒嗰段留言播俾阿恒聽。阿恒聽完之後面都青埋。你係咪真係等佢今晚打電話俾你啊？我想同祖兒講已經諗咗好耐，舞會前甚至琴日下午都有諗。呢啲嘢你最好唔好用電話講，要面對面先講得清楚。你唔係冇機會㗎。你之前咪話過佢有見過一個男仔叫 Ray， 有一個叫 Ken， 佢可能想用今朝個男仔激你咋。你真係咁諗？阿恒，其實我同你都好清楚，佢性格唔會係咁樣。我講完，阿恒合上雙眼，靜咗1分鐘，寂靜嘅車廂，我又想起今日下午鰻魚飯望住我果對同情嘅眼。
阿峰，你生日嗰陣，我介紹祖兒你識，其實我係想你可以識多啲女仔，唔會再為 Heidi 咁唔開心。阿恒停低咗一停，突然望住我。過咗個暑假，我見你身邊識多咗好多女仔，個人冇咁怕醜，其實我戥你開心。阿恒又靜咗幾秒，突然一手搶咗我隻手揸住嘅 call 機。你俾我幫你保管住先。我想講，你上次話介紹 Emily 我識，其實我對你咁講有啲失望。不過唔講呢啲住，講返祖兒，我哋身邊幾個男仔個個都知祖兒對你特別好，同你特別夾。我亦好早已經知你哋成日兩個人出街。阿峰，你係我好朋友。講到呢度，阿恒打開車窗，點咗支煙。如果嗰個係第二個女仔，我相信你哋已經拍緊拖，但係嗰個係祖兒，我覺得你機會得50%。我同阿恒對望，阿恒沉默咗。呢個時候，阿恒部手提突然響起，佢望咗望個來電顯示走咗落車。阿恒落咗車唔知幾耐，我見到架車個鐘12點。10月8日，我架車門突然俾阿恒開咗。我幫你約咗佢喺佢屋企附近嗰間茶餐廳等，到時你哋講清楚啦。你上我架車，我揸車。第22節完。10月8號，微雨由個天度灑落，有一日涼浸浸嘅秋夜。